一個喺好多首嘅詩歌裏面嘅一個主題，就係去睇見諗下神自己嗰個同在。詩篇63篇嘅歌詞好熟啊嚇！呢節嘅開頭嘅時候，如果我一讀第一節，你就知道係邊一段啦。第一節佢話：神啊，你是我的神，我要切切的尋求你，在乾旱疲乏無水之地。我渴想你，我的心切慕你。你諗下呢係一個咩嘅場面啊？係一個非常之無助嚇，亦都係當中裏面呢，唔似我哋而家物質好豐盛。每日咧打開隻眼咧，第一樣嘢就諗起已經擁有好多嘢嚇。你擁有嘅想起嘅都係你所手可為你自己預備嘅，唔係啊，完全唔係一種咁嘅環境，係反而咧睇見喺生命嘅裏面。對神有一種好大嘅渴求，睇見你必然嘅要去依靠呢一個全能嘅神。佢喺當佢真係喺一笪非常之冇缺乏咗好多嘅保護嘅時間裏面，睇見神自己就係嗰個喺當中裏面保護佢嗰個。所以其實咧，佢喺呢首歌嘅裏面咧，睇見嗰種嘅迫切嗰種渴求咧，唔係一個選擇嚟嘅，係一個好需要嚇。總之等於喺一個好乾旱嘅地方裏面，你要要需要一杯水嚇。我諗緊唔知幾時有一種咁嘅感覺。我諗我哋喺一個好準備得好好或者物質好豐富嘅地方，我哋好少渴。但係其實當我諗緊佢中間嘅裏面去形容嗰種嘅唔係喺肉身喺水啊或者我哋食物上面個需要，喺心靈裏面嗰個需要嚇。睇見有好多我哋心裏面個需要嗰種缺乏，包括咗啲乜嘢嘢啊？包括咗我哋需要有人嘅保護啦，我哋每一日嗰個靈裡面嘅需要啦，我哋需要好多唔同嘅人嘅保護啦，情緒上面嘅需要啦，我哋需要有好多群體上面嘅需要啦，我哋需要有朋友啦，我哋需要嗰個嘅生命裡面經歷好多唔同嗰個嘅挑戰啦，好多嚇。其實你諗下咧，你諗下，其實真係我哋真正嘅需要咧，睇見嘅部分好少嘅啫。但係咧喺生命嘅裏面有好多。但係咧詩人裏面佢話俾佢聽，點解佢要擘大將要唔得嘅時間都要擘大隻眼去睇見神？就係因為神就係嗰個咁保護，亦都係喺信實裏面供應嘅。佢曾經喺詩歌裏面佢講一句説話喺第3節，我哋都好熟嘅一句説話。佢話：因你嘅慈愛比生命更好，我嘅嘴唇要稱讚你。其實呢，嗰個慈愛比生命更好，佢想講嘅就係單單活着，為咗面前嘅所有呢啲嘅嘢，都不能夠滿足到我嚇。每一樣嘢點樣先能夠更加好啊？就係因為我可以睇到你自己喺我身上邊要做嘅嘢嚇。你每一日裡面俾我可以睇到你每日點樣帶領我嚇。每日裡面我都可以高歌嘅去讚美你，話俾每個人聽你自己嘅信實。呢一個嘅目光呢，係比起單純我每日去睇見面前我哋所需要嘅嘢呢，係更加好。所以呢，冇咗咩係最大件事，係冇咗神自己嗰個嘅帶領同埋信實，冇咗呢種嘅目光，就大件事啦嚇。所以咧你就更睇得出詩人喺當中佢裏面對神嘅呢個祈禱嗰種嘅渴求，亦都係嘅。因為咧喺聖經裏面講緊有好多嘅唔同嘅情況底下，神自己都係一一嘅去令到我哋去讚歎嘅喺唔同嘅時間。所以喺成篇嘅詩篇嘅裏面，佢話俾你聽：我喺床上邊，我要紀念你；在夜間嘅時候，我要思想你。我嘅心就像飽足了骨髓嘅肥油。哇！好整個人呢，你諗下佢曾經提及嘅時候，係可能都唔係我哋平時都會去諗起神嚇，我哋都唔會諗去思想神。但係佢所有嗰啲時間嘅裏面呢，都去諗起神。喺你床上嘅時候，我唔知你當你一上係咪即刻咚一聲就即刻瞓咗啦？但係咧，其實喺昔日咧，喺夜間呢啲時間嘅裏面，當喺佢哋喺曠野，俾一個冇保護嘅情況底下，佢喺嗰啲環境咁危險、咁有需要嘅情況裏面，
佢一定去思想神，喺對佢每一刻裏面都諗下神你自己喺邊度，因為冇咗呢一個咁樣嘅視野，冇咗呢一個咁嘅確信呢，就大件事啦。你點樣去過嗰個夜晚啊？你冇辦法，因為你嘅生命，所以當佢一心一諗起到神嘅時候，佢就整個人好似好腳。我收嚟都好似有時候，我覺得嗰個話心裏面飽足如骨髓嘅肥人，我成覺得好似食咗好似今晚如果好凍嘅時候，突然間有一煲好暖粒粒嘅臘味煲仔飯喺你嘅面前，好暖，食完之後成身都暖晒。我諗緊嗰種嘅同在感咧，好合時啊嚇嚟得。我點解會覺得今日講零下25度講一啲咁暖嘅嘢咧，或者火鍋啊嚇，即係突然間你總有一種感覺嚟得嘅時候，成哇周身都暖晒。因為咧喺你好需要嘅時候裏面，你啱啱穩正嗰個係好保守你嗰個。睇得清楚，所以你成個人都滿足晒，你冇乜其他嘢可以滿足到你嘅，神可以滿足你，所以佢話我也要在歡樂嘅嘴唇裏面讚美你，因為諗起都開心。頭先諗起嗰樣嘢一到嘅時候，啱你自己嘅需要嘅時候，你一諗起嘅時候，哇個心即刻暖一暖，好開心，因為知道呢一個保守你昨日嘅神，今日仍然同你同在，亦都係喺嚟緊嘅日子繼續與你同在。目的有或者我哋需要做嘅咩，就係我哋喺每時每刻裏面都要思想佢，諗到佢。你諗下，其實點解佢會有一個咁嘅呼籲呢？其實好多時我哋裏面調翻轉頭，我哋唔係思想緊佢，我哋思想緊其他好多唔等使嘅嘢，甚至乎一啲令到我哋憂慮嘅嘢。但係佢喺笪地方裏面鼓勵我哋喺每逢每刻裏面，我哋學習思想佢，睇見開你隻眼睇下，你今日睇唔睇到神就喺你嘅旁邊，每一日裏面都係同你同在，令到你個心裏面都充滿自由嗰種嘅滿足。